麥兜失戀之後，決定去麥當勞醫肚，叫個快樂肥仔餐嚟安慰自己。佢攞住個餐坐低，開盒，入面有個漢堡，有薯條，又有可樂。但佢最期待嘅就係個玩具哦。佢好開心咁拎起個玩具，但睇清楚個笑容即刻僵咗，因為入面嗰個係隻乜乜嚟㗎。麥兜呆咗，然後佢望向收銀台，跟住佢拎咗個玩具就同收銀員講啦：我可唔可以換第二款啊？跟住收銀員話呢排得兩款，一隻乜乜，一隻麥兜。跟住麥兜就講啦：咁我換麥兜啦。收銀員就擰咗手啦，就話呢間分店呢，麥兜已經派晒啦，得返麥乜。跟住麥兜就好無奈啦，低頭望住咗隻公仔，深呼吸喺度苦笑，算啦，反正我都冇得揀。